茶督茶。11:39，繼續同陳家樂同埋詩雅傾偈嘅。咁頭先阿詩雅咧就好詳細講咗你入行之前做過咩行業啦。咁陳家樂咧，陳家樂就係新手入行嘅喎。咁你之前有冇出嚟打過工㗎？定之後我都有㗎，其實我都打過幾份工㗎。我做過一啲電話嘅推銷員啦，即係人哋打嚟我會推銷一啲產品俾人嘅。係。咁做咗我諗都2年到㗎，2年到，但係覺得呢份工好似冇乜晉升機會啊，同埋覺得好似揾得唔係好多錢，咁之後就試下做一啲關於金融嘅投資嘅嘢，咁就冇俾人呃啊你？冇喎，我覺得佢哋對我真係好好，因為咧上堂都可以有錢俾你嘅喎。咁之後就去咗一間保險公司，就讀一啲投資嘅課程，咁又考咗啲保險牌啊、投資嘅啲經紀牌咁樣。咁但係搞咗一輪考晒啦，咁但係突然間銀行就打嚟叫我不如上去 casting 就試下咁樣。咁我又抌低晒我之前做過嘅嘢，就去。即係你自己都有興趣嘅，如果唔係你03年都唔會選新手啦。我興趣嗰時冇諗住真係可以有機會俾人發掘嘅，因為我嗰時都係成日喺啲同學面前啊，喺度扮啲廣告啊，扮一啲電影橋段，又扮人哋唱歌咁樣。咁我當時嗰個女朋友就飛咗你嗰個，係啊，飛咗就見我有呢啲咁嘅演藝嘅細胞咁樣啦，咁幾唔怕醜，咁就幫我去報名，就報名新手，咁好彩真係可以入到準決賽咯。係，咁之後跟住你有之後就我個 record 就留咗喺公司度，跟住隔咗幾年之後，經做到嘢之後，就突然間打嚟話有啲嘢想俾我去試一試鏡，咁就試咗啦。咁啊好多時新人入行咧，佢都會有個目標嘅，即係我要好似邊個咁啊，望住個目標就進發。你個目標係邊個啊？我嘅目標就係劉德華啦。劉德華有咩咁吸引你啊？佢吓？佢每一樣嘢都吸引我，佢嘅一舉一動，佢嘅回望嗰啲眼神我自己女仔，佢所有嘅歌聲啊，總之佢每一樣嘢都係吸引住我，佢係喺我腦海入邊。佢好勤力噶，你有冇學到佢咁勤力啊？我會噶，我都不斷喺度進修自己噶，我都有每一日都會抽好多時間去可能學吉他咁，同埋學唱歌嘅。咁啊，最近劉德華同阿朱麗倩嘅戀情就大曝光啦。咁你點睇？有咩感受啊？陳家樂？我覺得好開心嘅都，因為戥佢開心，你會唔會學佢啊？即係第日有女朋友，你都唔俾大家知啊？咁睇下我有冇佢咁紅先啦。即係紅咧就要保密啦。因為我都唔想我女朋友係曝光俾人哋影到嘅，我都會好似劉德華咁保護嗰個女朋友咁樣，係即係唔好話收埋啦，係其實保護佢，其實佢都唔想佢成日俾人影佢嘅出入啊，唔係咁好噶嘛。係，我都會咁保護我女朋友嘅。咁啊睇下你到時咧，即係咁樣保護個女朋友之下，跟住曝光會唔會好似劉德華咁，哇做咗4日嘅頭條？希望可以做5日添咯。喂，你知唔知唔簡單㗎？你要好似劉德華咁 keep 住嗰個人氣咁多年，佢都仲係偶像派，然後仲要大中華咁勁，好勁啊！真係。跟住喂24年戀情冇嘅限量版嚟嘅呢個 vintage 啊！我而家都冇緋聞啊！你諗下紅酒24年，你話幾勁啊？佢直情就一支哇，大家哇冇㗎呢啲，所以就聽講話喺內地咧。而家佢嘅身價暴漲啊！劉德華曝光咗之後，仲暴漲咗。喂，呢啲頭先加埋晒因素，人氣啦，一支陳年即係24年嘅咁純嘅紅酒喺個地底度嘣爆咗出嚟，哇！仲個個搶住買，搣緊喺度出高價。我哋兩個嘅目標就要保密25年。好，做一支25年 vintage 嘅紅酒係嘛？好，俾心機下陳家樂。好，你有咁嘅潛質嘅。多謝。係啊，咁阿詩雅咧，詩雅個目標係邊個？我嘅目標係張曼玉。張曼玉。咁啊，除咗靚之外，佢有咩吸引你咧？因為我好中意睇佢嘅戲，因為同埋佢好有氣質，俾人個感覺，即係。你會感覺到佢唔只係外表咯。有冇見過張曼玉啊？我冇啊，我好想見啊。其實，同埋我覺得佢，
我覺得啊。佢好似好好人咁樣，咁啊冇乜嘢嘅，其實個 artist 都冇咩嘅吓，咁啊都係即係如果你話嗰啲記者咁講有挑人性啊，咪即係或者遇着啲特別情況咁，梗係有啲好特別嘅反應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要俾分噶咯，夠鐘噶啦，你有咩要講啊，陳家樂？有咩你未講啊？你講啊！好多謝小欣姐俾機會我哋上嚟。好開心啊！開心今日上嚟，第一次做 live 嘅訪問啫。感覺係點啊？陳家樂開頭緊張嘅，咁但係傾落咗就都放鬆咗，都幾好玩。係啊，你係識揀人啊！第一次就俾茶督橙啊，算你啦。咁思雅咧，我都係初好驚咯，因為係 live 咧，因為我哋兩個好得懶音，好驚。係咩？你會得懶音嘅咩？好多。等我考下係咪？冇啊！尤其是你講嚟聽，講嚟聽，講嚟聽。阿陳家樂，呢個愛情片題材對你哋嚟講係咪駕輕就熟？呢句啊，你個戲名啊，很想和你在一起。OK， 思雅。很想和你在一起 ，OK 啦，係咪之前咬住嗰啲酒質喺度練啊，練走晒啲懶音先上嚟噶？其實我哋係拍戲嗰時已經俾導演係咁鬧我哋啲懶音噶啦，係啊，同埋我哋睇翻咧，哇，好恐怖噶，真係好驚嘅睇翻嗰時。嗱，咁你冇事啦，你識分就冇事啦。哦。真正係懶音嗰人係唔識分嘅，即係講完之後覺得冇嘢，嗱咁啊大件事啦。你識得分就冇事啦。自懶邊個音啊？好多啊！我知點啊？佢嗰陣時係我，咁而家就改到我係啦。OK， 好啊，努力啲啊，好多嘢俾你學啊，思雅同陳家樂。OK， 好啦，咁啊陳家樂咧，嗱我哋當5粒星係即係滿分啦。陳家樂啊3.8粒啦。多謝。係，因為佢未學到劉德華啊嘛。咁啊思雅咧就3.9分啦。思雅即係始終咧嗰個嘅表達能力係高啲，但係佢就好絲條慢，你要反應快啲就好啲。好 ，OK， 好，繼續努力。好，下次我攞滿分。